今日咧，我想分享嘅係關於創世記第22章啦。咁喺呢一章入邊咧，神咧就試驗亞伯拉罕啦，就叫佢獻以撒嘅。咁我哋分開幾段嚟講啦。咁第一段咧，我想講嘅咧就係關於嗰個情節嘅啫。實際個情節咧喺第22章嘅第2節嗰度咧，已經係可以講話係預告咗或者係鋪排咗嘅。咁呢度神咧話，即係你要帶你嘅兒子啦，就係你嘅獨生嘅兒子去到摩利亞地去。大家有冇諗過點解神要叫亞伯拉罕去到摩利亞先至獻以撒呢？我嘅意思即是話，唔係喺自己嘅家庭有自己嘅家人、親戚、朋友支持之下，去面對一個好沉重嘅試煉係好啲咩？如果今日我哋真係要面對一個好大嘅考驗，我哋想有家人嘅支持、朋友嘅禱告、教會嘅禱告多啊，定係我哋想去到一笪好孤孤單單、自己一個唔識嘅地方而去面對呢？但係正正呢個就係神要亞伯拉罕承受嘅試煉啦。如果大家睇個情節呢，實在呢度呢，佢就一路去，跟住呢，就佢首先呢，就帶咗以撒啦，跟住有2個僕人啦，咁呢，就去咗呢，就跟住去幾日之後呢，咁佢就喺遠遠地呢，就見到摩利亞山啦。咁跟住係留低咗嗰個僕人，嗰啲僕人，跟住呢，佢同以撒繼續去，即是話呢，首先係有家人同在嘅，而家得返僕人同以撒與亞伯拉罕同在。再行遠啲之後呢，僕人都冇埋啦，得返佢同以撒2個人。跟住呢，佢又去到摩利亞山，我哋唔知幾耐啊，因為係話遠遠睇到摩利亞山啊嘛，係嘛？咁有幾遠我哋唔知。佢要獻以撒嗱，喺亞伯拉罕嘅心目中呢，實在呢，最後呢，以撒獻咗之後呢，佢會好孤獨咁回歸去到家人嗰度。佢有好多時間，慢慢俾佢咧係諗下，一路慢慢越嚟越少人支持佢。佢有好多時間俾佢諗，最得閒到6日7日啩，係嘛？去諗佢而家要做呢件事，而佢翻嚟嗰一刻係會係孤獨嘅回歸嘅。當我哋咁諗嗰時，我自己覺得話，原來神都唔係第一次咁嚟叫亞伯拉罕做呢件事喎，因為好耐之前神呼召亞伯拉罕離開哈蘭嗰陣時，都係一樣係咁嘅喎，而係叫佢離開個親人，去到一笪地方去揀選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睇到咧就係話神第一次叫亞伯拉罕又係要孤獨一個人嘅，帶住當然啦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孤獨啦，係嘛？都有少少人咧就帶住佢離開佢嘅親戚朋友，去到另外一笪地方。而家咧同一樣嘅咧，又叫佢做一個 action， 又係離開自己當時喺迦南嘅親人，去到一個山嗰度，要做一件好難嘅事。如果亞伯拉罕嘅信心咧係少一啲咧，第一次係好難去做，第二次更加難去做，因為第二次係有一個痛苦嘅，有一個懷疑嘅，自己係咪究竟係咪真係應該咁做呢？係嘛？呢件事究竟係咪從神而嚟呢？佢有好多好多機會俾佢改變主意，但係亞伯拉罕係真係我哋話信心之父呢，喺呢一度呢係睇到嘅。雖然神咁嚟咁嚴厲咁嚟試驗佢，但係佢係跟從嘅，一步一步行，從由群體去到孤單，孤單去到最孤單嗰一刻，佢要獻自己嘅仔，而之後呢就回歸啦。呢個俾我哋一個省察。今日我哋如果相信神嘅，當然我哋係需要即係親戚朋友啦，我哋需要兄弟姊妹、主內兄弟姊妹支持我哋啦。但係最終我哋嘅依靠係主，係神。而去到就算我哋去到真係好似亞伯拉罕咁最孤單嗰一刻，要受最嚴格嘅試驗，我哋係可以依靠神嘅。咁我哋知道呢個故事呢，有個所謂好嘅結局嘅大團圓結局係嘛？但係大家記住，亞伯拉罕行呢條路嗰一刻，佢係唔知嘅。
雖然後來神係祝福咗佢，佢翻嚟嗰一刻係歡天喜地嘅翻嚟，佢嗰一刻佢應該係好愁，好多嘢好諗嘅。咁今日咧，呢個咧係我哋借鏡可以睇到，當我哋面對一個所謂孤單嘅試煉嘅刻，我哋係從神而來咧，係得到嘅力量。